嚟到我哋嘅夾公仔機，咁咧我哋唱100蚊。哦。Excuse me。等一陣啊！入，希望呢張得咯。等先，我試下慢慢先。我覺得呢啲好難啊，但係都望下先。哇，試下呢個啦就，但係5秒嘅。等我一陣啊。第一個，我要嘅比較先。好難啊！轉第二個。我啱啱發現咧，我阿妹夾緊呢個，話先，睇記唔記到？哎呀，爭啲，你唔晒啊？係啊。你唱咗幾多次啊？50。What the hell？ I don't know。最後一個拜阿妹，我阿妹。啊，冇埋，拜拜。可以第一個啊？我哋條唔好咁樣啦，你擺好晒先啦。好快啊！入啲 ，yes。Never mind 啊！哦，30啊你？佢係啊，我30啊呢條友。OK， 到我。我冇醬啊！啊！如果我夾下呢個，睇下會去到邊度先。好難夾喎！佢呢個係炸下日文卡喎，炸下呢啲喎。而家試先。勾過嚟，嚟多次。哇！揸機，爭啲啊！So smart。嚇！就下夾咩好先？因為銀包有啲難啊。嚇！呢啲都好難，我試下夾車先。揸好啲啊！你 block 咗佢。勾唔到。哇！卡住啊！哇！勁啊！近咗。是有問題的嗎？哇！Congratulations！I'm crazy。Give me back。呢個夾完去第二度睇下有冇啲可以再夾好啲先。哇！我啱啱咧睇到咧後邊呢個咧係爭啲喎，但係應該好難夾嘅，因為咧嗰個地咗落地下，有人睇你夾過，你試下啦。出貨！哎呀，再嚟個！過晒機！加油！sorry， 加油努力！啊，可唔可以撞到先？哎呀 ！Lose control！Lose control！唔得啦，試啦！你話好太窄啊！俾我隻有5蚊雞啊！好啊！呢個我唔加成5蚊雞。啊，夾呢個好難夾喎，佢冇得補位㗎。哎呀！跌咗個電話架。哇！喺呢個嘢晾起咗啦，已經。你掟呢度先得係咪啊？但我冇錢啊，就5蚊都冇咗。你撞我入去呢度啊？咁係喎。掟佢落去 ，yes。補位。你補嗰隻嘢咯，我想要嗰一隻。我全部都想要。哦，hell 嘢！你影埋個嘢啦。哦，hell！睇先，仲有幾多啊？仲有好少。夾起晒，拜拜冇壞。我諗下先，如果佢係嘅話，要嘅。喂，你做咩做㗎啦？好。Yes， 9年。你仲有咩好㗎嘛？OK。
咁我睇咗一算，如果冇嘅話，真係今日就會拍到嚟依度噶啦。我試埋隻貓就走啦。爆炸。Okay. Hell no. What is this? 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100蚊淨係夾到呢架車，92號車，我都中意車但係剩翻5蚊，即係剩翻15蚊喎，仲未用晒嘅。咁留待下一集嘅夾公仔，你 OK？ 咁跟住咧，睇下呢架係咩車啦？哇！哇！哇！粉紅色嘅點解嘅車？哇！粉紅色車，睇下有冇得開門咗先。哎呀！但係依架車咧就冇得開門嘅，但係都幾靚下嘅。因為咧我第一次出街拍呢條片咧，真係好緊張嘅我。咁跟住咧就係咁樣嘅。哎呀！咁記得 like 嘅 subscribe 就係第二個地方嘅 ，OK， 我為你哋嘅，拜拜。佢咧依家好 Roblox 咁樣，拜拜。